難怪你唔怕糖糕，原來係日日飲呢個。梗係啦，屋企有糖糕嘅朋友咧，你注意啦，記住呢個千年降糖方喎，佢成本唔使2蚊雞，人人都食得起嘅。無論你是否有糖糕啦，呢條視頻都要認真睇晒，認真聽完啦。咁好多人有咗糖糕啊，日日要食一堆嘅小片仔、小丸仔，又嘥錢又受罪。我知道啊，你哋特別痛苦啦。今日我就教你個花10萬都學唔到嘅土方，佢簡單方便又實用。刷到呢條視頻嘅朋友，你真係有福啦！我建議大家點個小紅心，送上朵小紅花，唔係為我，係為你自己以後健康平安啊！呢個方法好簡單嘅，玉竹實克、麥冬實克、黨參實克一齊去煲水飲。玉竹咧佢養陰潤燥啊，麥冬就生增止渴，黨參可以補氣健脾嘅。佢哋3個搭配埋一齊，好處啊多到講唔晒嘅。咁重點咧係揾到呢個靚嘅材料先至得，唔係嘅話你人幾多都嘥氣啊！咁如果你唔知道去邊度揾靚嘅材料，又嫌麻煩，唔想自己整嘅話，你可以點擊視頻做下歌嘅，入邊咧有帶佢嘅成品啦，你帶翻去啊就好似我咁，用滾水沖佢幾分鐘你就可以飲噶啦，佢方便又簡單嘅，有需要嘅街坊都有，趁依家抵買，快啲去試下啦！